哇，飛兩隻紅中喎，喂我要個機會。我幫你走炸佢啊！好啊，我冇紅中啦，快炸喎！真係㗎？自摸炸換得㗎。 Hello， 我係打麻雀好勁抽嘅 wing wing。呢句 slogan 已經好耐冇講過啦，有粉絲話好耐冇聽過啦，咁我就講下啦。而家手牌真係一盤散沙咁樣，就睇下我點樣將佢化腐朽為神奇啦。我冇啦，有本事而家打出嚟。唉，紅中都碰走埋。OK 啦，紅中我唔要啊，我要食正張。好，碰返隻卡窿俾我，再入隻牌就叫糊。入對四索，咁就插偏張。咩碰啊？你可以話噶嘛，你即刻推我就放翻落去噶啦。下家睇漏咗個槓喎。OK， 我碰隻叫糊啦，500銅。你一推，你就推，我就馬上翻回去的啦。好，正張即叫即食2隻馬，中11隻。下家走咗呢個槓，真係成全咗我，多謝晒啦下家。第二鋪呢一鋪我就要多謝上家啦。你播住，等一陣先。上家敲台哥叫我快啲開播啊，知唔知點解啊？真係好奇怪噶，每次直播嘅時候呢，我就一直喺度輸出，直播係咪黑我呢？好啦，呢度對家已經飛紅中，我仲需要碰一隻先可以叫糊啊！哇塞，對家碰完仲飛第二隻喎，一定要盡快截佢先得。我先有機會啊！哇塞，敲台哥你好叻啊！我都加入戰鬥啦，俾個機會我冇啊！我要個機會。我幫你走炸佢啊！好啊，我冇紅中啦，快炸喎！真係㗎？自摸炸換得㗎。敲台哥你真係哇，犧牲小我完成大我，為咗截佢飛2個紅中，炸糊炸咗佢喎。其實呢個時候佢仲未開過糊㗎，但係炸糊俾佢開咗個糊啦。接住落嚟嘅第3鋪，佢頭先呢個做法，我真係覺得佢格局太大了吧。呢隻3萬打得靚啊，碰隻紅中俾我拖牌，拖3、6銅喎。入隻1銅，咁就食咗佢算咯，中5隻。第4鋪，好，碰隻拆咗啲偏張佢先，再碰隻叫糊。咁早嘅，想磅都磅唔到係嘛？好，又有得碰叫糊啦。嚟隻3銅，咁就改一改啦，叫3、4、5銅帶2索。OK， 5銅自摸，中5隻，點個關注再走啦。